我叫做符樹王，我係一個粵劇嘅武生。武生通常咧都係飾演一啲中年或者係老年人，佢哋一般都係會掛鬚演出嘅，所以亦都稱之為係鬚生。喺我細個學戲嗰陣時，淨係以為學啲叫做打功夫啊，或者係啲武術一方面嘅嘢。但係學咗一段時間之後，經過扮演唔同嘅角色，每個人物佢背後都有唔同嘅人生故事，所以我覺得就好有趣嘅。作為一個優秀嘅粵劇演員，其實係需要具備好多先天嘅條件同埋後天嘅努力，有聲線啦、形象啦，要記性好啦、反應快啦。每個角色佢都要花功夫去思考嘅。每當接到劇本嘅時候，我都會仔細咁分析每個角色嘅身份啦，同埋劇情需要啦，需要邊啲唱腔啦，咁先可以塑造出嗰個戲中人物嘅形象。當中最大嘅挑戰就係扮老啦，因為我開始做武生嗰陣時年紀都唔算係好大嘅，年輕人要控制自己嘅氣息啦，調至到即係自己需要演繹嘅年紀，就係有一定嘅困難嘅。同埋眼神方面咧，亦都需要去沉着嗰啲成熟一啲嘅。呢一行咧都係一個挑戰嚟嘅，但亦都係一種樂趣啦。隨著我不斷咁學習，我就意識到自己仲有好多不足之處。正所謂越懂就越驚，因為粵劇真係好多前輩嘅結晶喺入邊。今後我都希望自己可以不斷咁挖掘屬於自己一啲嘅演繹風格，希望可以成為一個係有風格嘅演員。嗱，我哋有個位叫做武生，呢個行當咧就好奇嘅。佢唔係成日打武嘅喎，又掛住口鬚嘅喎。點解叫武生咧？因為我哋以前咧分行當就係一末、二淨、三生、四旦。咁個三生咧就係包括埋所有嘅生咁滯嚇。好啦，咁呢個點解叫武生咧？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唔掛鬚做武戲嘅，叫做小武；如果唔掛鬚做文戲嘅，叫做小生。咁呢個武生咧，就係呢兩個行當之外係掛鬚嘅。咁呢個掛鬚嘅咧，就可以做武戲，可以做做工戲嚇。咁我哋另外一個行當叫做抹，即係第一個一抹嗰個抹。抹腳咧就係做多數白鬚啊、唱功啊嗰啲戲嘅，就好少係做工戲嘅，好少係打武戲嘅。啊，咁例如三娘教子嘅薛寶嗰啲歸抹腳做，但係而家咧。一個武生啊，乜嘢都要做啦，大花面、二花面、抹腳、心之毛，有陣時做到老旦，舊時武生唔會反串噶嘛，咁而家咧就老旦都做埋，甚至彩旦都做埋，丑都做埋。嗱，講到武生咧，相信大家一定會記得最經典嘅人物就係我哋四叔靚次伯先生。咁佢最初期咧係佢一路都係做武生嘅，咁後期冇辦法啦嚇，有時花面又做女丑都幾乎要做埋咁滯，咁就所以有時咧，我哋都係覺得粵劇班嘅位咧，就已經係好多個行當咧，都唔係咁專注噶啦。